醫生咧好擅長就係同啲病人講解啦，所以好多病人鍾意佢。咁佢唔單止係個好嘅醫生啦，佢仲係一個年輕嘅領袖，幫咗醫院啦同埋我哋血科團隊咧都做咗好多工作。一啲 presentation 啦係咁精彩，咁多內容，亦都咁多同事讚賞嘅。喺過去嘅一段時間咧，我都推行咗一個非輸血性地中海貧血嘅一個併發症篩查啦。咁其實呢一類病人咧喺以前嚟講咧，因為即係個科技啦，或者喺我哋嘅認知咧唔夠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佢哋久而久之有好多唔同嘅併發症嘅。咁但係透過唔同嘅併發症篩查啦，例如係去做磁力共振啦，去透過檢測佢哋本身嘅含鐵量啦，同埋佢哋本身嘅輸血需要咧，一個有系統嘅併發症評估咧，其實係可以及早篩查出一啲嚴重嘅病嘅。譬如話係肝硬化啦、肝癌，甚至乎係一啲心臟病。咁而過往咧，我哋喺呢方面嘅經驗咧，亦都係啲國際性嘅醫學期刊咧，曾經有做過刊憲嘅。希望透過呢一類嘅治療咧，其實我哋當中都及早發現過一啲嚴重嘅病啦，令到啲病人咧可以得到及早嘅治療咧，令到佢哋嘅生活質素有大大嘅改善。